有冇一啲時候你亦都會覺得個心好攰，明明已經好努力，但係仲係好似卡住喺某一啲地方咁。生命嘅疲憊同埋痛苦呢，其實唔係偶然嘅，佢係靈魂留俾我哋嘅信號。呢一個從黑暗到光明靈性轉化4部曲呢，將會帶你走過創傷，走入我哋嘅陰影，慢慢整合，最後回到你嘅天命嘅內在旅程。我哋會一齊透過靜心、內觀、轉念同埋溫柔嘅自我對話，我哋會慢慢睇清楚嗰個被凍結咗嘅念頭同埋信念，同埋嗰個未被愛、未被珍惜嘅自己。如果你而家正在經歷你嘅低谷，又或者係經歷緊轉變，或者係感到迷失，心入面咧就好渴望有一份清晰平安嘅內在力量嘅話，咁呢4堂課咧唔係要嚟修復你，而係邀請你慢慢回到你自己，我哋一齊翻屋企。歡迎你一齊嚟參加呢個從黑暗到光明靈性轉化4部曲。我係 Michelle 謝希如，期待到時見到你啦。